同埋我哋個人啦，年紀大咗，新陳代謝慢咗。平時我唔係喎，我18歲咪食得仲多嘢，有時日日都食雪糕，又唔見我老，梗係唔老啦，因為你新陳代謝快啊嘛。呢頭食就呢頭就冇咗。你試下呢家你日日食你試下你而家日日食支雪糕，你嘅糖化你睇下你會變到點樣？即刻糖咗。咪就係咯，即刻老咗啊！你知唔知糖化係好緊要？所以點解咁多護膚品咧要抗糖化就係咁解。嗱，你淨係靠護膚品去抗糖化咧，唔係唔好都好，但係如果我哋身體都能夠抗糖化咧，呢一個係最好不過，因為糖分係啦，嗱唔係嚇你啊，糖分咧係炎症嘅根源。所以點解有陣時話唔係為咗靚，係為咗身體健康。邊個想身體心肝脾肺腎連條血管都會有炎症㗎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唔想有呢個情況出現。所以點解我哋呢家會咁叻？要抗炎，抗炎就係我哋嘅身體健康之源。係啊，亦都係增高我哋嘅身體免疫。你諗下，你有身體健康，你免疫力先會好㗎嘛。冇錯。你免疫力都唔好啦，你何來身體健康？同埋你免疫力好嘅時候，你個面都會好。係啦。我中意你叫我金鳳婆婆，唔好聽你老細講。你又知我個老細嘅。嗱，呢家嚟啦吓，嚟咯喎！大家要係咪啊？嗱，要嘅朋友仔得啦。嚟啦！咁小朋友仔要做咩位仔？頭先得嗰幾兩朋友仔要啫喎。好多要添啊！直頭。哦，要係咪啊？嗱，呢家嚟啦呢個。嗱，一樽咧，偉仔講下先，一樽係60粒，係啦，一樽係60粒，每日食2粒，每日食2粒，一次過食都得㗎啦，係啦，脂溶性嘅。食完飯之後食就最啱啦。係啦，食完飯啊，食完早餐啊，隨你食。嗱，呢個都係咁講啦，吞唔到嘅朋友仔，打開佢，倒落啲水度飲都得，又或者你自己倒落個口度，自己咁樣食都得，直接，佢唔會減低你吸收嘅。係啦，直接。如果吞得到咪吞咯，係吞唔到咪打開佢懟落個口度咯，得唔得？都係方便自己嘅啫。嗱，今日呢一盒咧係黃牌嚟㗎，黃牌啊！黃牌嚟。最緊要做緊咩？而家599係抗糖買1送1啊！抗糖養顏加瘦身，增強身體抵抗力，邊個唔想要啊？食咗之後變咗食咗美白針，邊個唔想要啊？仲要有山茶花籽，又抗糖又抗衰老，又抗糖分吸收，又抗脂肪吸收，又活化我哋嘅血管、心臟血管，邊個唔想要啊？蜜角硫因頭先我同你講都嚇死你啦，又抗 UV 啦，又幫助我哋膠原蛋白生成啦，又多角度360度同我哋做到抗氧化啦，邊個唔想要啊？仲要佢嗰個嘅效力啊，係直接入到去我哋細胞嘅嗰啲嘅線粒體啊！你諗下佢快速生成係快到咁噶。另外仲要入邊有 PQQ， 即係我哋嘅白藜蘆醇，仲要有 PQQ。幫助我哋嘅細胞植入我哋嘅線粒體之外，仲係要提高我哋嘅細胞係有嗰個嘅即係個還原度啊！另外幫我哋係快速去修復啦，同埋去再生，抵抗嗰啲嘅抗衰老啦，激活翻我哋嘅青春因子。仲要有三文魚嘅 DNA， 即係我哋嘅 PTRN， 你食埋落個肚度，幫助我哋細胞去受損。另外幫助我哋膠原蛋白嘅生成，鎖住我哋嘅水分嘅同時，亦都係做到高效嘅抗衰老。打造美肌 BB 嘅肌膚，捉緊我哋嘅水分，呢個係叫做冰洋之王，哇！不得了。另外仲有我哋嘅脂化，呢一個係維他命 C， 幫助我哋身體有5倍嘅停留，不特止，仲要係4倍高強度嘅吸收，吸收又快，停留又耐，你仲唔食啊？咪就係咯，偉仔，見你係我細佬，分一半俾你，大家靚啊靚半個月先。喂，唔係喎，呢條友都要靚喎。佢話除埋佢，即係我哋靚10日啦，每人10日啦。每人攞10日翻嚟先啦。話唔係啊，一數一半，唔係阿小幫手，我同你2個分啦。好啦。我哋每人1個禮拜靚住先啦，俾佢先啦，因為佢呢排拍嘢多啊，大佬啊，吊一吊住佢先啦。大佬佢食咗呢粒嘢，佢有信心啊，係咪啊？你食咗呢粒嘢有冇信心啊？有。即刻嗱一聲同人哋講，我食咗咩？我勁，我食咗蜜角硫因。養顏呢張因子係啊，呢個係養顏美肌啊。嗱，自己買啦，平時一盒咧，嗱。唔買都唔緊要嘅，你可以聽日咧去坊間買嘅。坊間買咧就係568蚊一盒，我哋今日咧係599蚊，買1送1，平均一盒300蚊都唔使。一樽咧60粒，每一個月食2粒嘅，唔係每一日食2粒，食到1個月，啱啱好買翻去就食1個月。你哋不妨可以買加1，翻去試2個月。有信心嘅當然梗係要加2啦，大佬唔使講啦，咪就係咯。真係。喂，大佬呢啲長期食㗎啦，咁500幾蚊先嚟買咩？呢家梗係先買咗先啦。另外仲有啦，仲要今日係瘋癲到咧，買一個加1，
仲要送你一支洗頭水或者一支嘅護髮素俾你，你或者諗下。洗面乳添啊，優姐。呢個或者洗面乳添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個或者送埋洗面乳啊！嗯。咁好啊！哇！呢個或者送埋洗面乳俾你，你諗下呢個黃牌點會唔買啊？所有保健品係香港出產，香港製造，但係佢嘅原材料咧係世界各地嘅。佢原材料咧係用咗世界各地最珍貴嘅原材料，即係例如 PQQ 邊個國家好嘅，就去嗰度攞翻嚟。而維他命 C 邊一度好就喺邊度攞咁嘅樣咯。冇錯。係啦，咁但係咧佢嘅生產地咧就係香港，得唔得？香港生產，咁好啦，亦都咧嗱呢個產品有機會一個加一係送洗頭水啦、護髮素啦，或者係送呢一支嘅洗面乳俾你。洗面乳。哇！你發達啦！你發達啦！真係發達啦！仲要買滿800蚊，仲要買滿480蚊係免運費先。7月3號收貨，仲要買滿800蚊，除咗送你一支398蚊嘅基底液俾你之外，亦都可能係送你一個嘅藥丸盒俾你。呢一個保健嘅藥丸盒送埋俾你，不特止，又或者係送呢一個環保袋俾你，不特止，仲要呢一嚿300字公開分享未啊？夠先送得出喎，大佬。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恭喜偉仔你自己大講，你自己講，要先多謝咗大家先嘅。首先要多係啦，謝大你要有家禮貌嘅支持啦，先嘅，真係。係啦，所以偉仔送得出啦。然後我哋真係送得出啦，就係咧，而家我哋買滿800蚊咧，係就會第一樣嘢，我哋會送呢個係2揀1啦，送俾大家。然後咧就會再送埋呢個基底油，基底油哇不得了啊！298蚊呢個係優粉價，你幫我打埋張貼紙，呢個係優粉價，呢個市價係398蚊㗎。真係今日你買滿800蚊已經送一支俾你㗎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大家唔好以為佢咁 cheap 啊，298，人哋係398，人哋原價係488，優惠價398，我哋今日優姐價298，優粉。